喂，大家好啊，李姑娘啊，雞係啊，髀。見唔見得我把聲啊？喂，我哋咧又係唔出樣嗰啲朋友啦，出隻手係啊，咁樣。但不過雞髀咧今日就唔出手啊，因為佢今日就係協助我錄影啦。因為哇嘭一聲，好大風。因為我哋咧就端午節啦，就快到啦。咁就好耐又冇同大家一齊畫過畫啦。因為我哋多咗好多生力軍嘛。如果係啊，大家知道咧，我哋每個月咧其實都有唔同嘅同事咧，就陪大家一齊畫畫啦。咁所以大家咧如果有興趣畫和粉，咁咧你可以介紹多啲朋友仔嚟嘅。咁我哋每一個月咧都有起碼最少有一幅畫係免費教學嘅。咁啊無限時咁放喺我哋嗰、個、我要做畫家係啦，我哋個 Facebook 裏邊嘅。咁大家可以隨時睇翻啦。咁你 anytime 想畫都係可以嘅。嗯，係啦，咁咧就叫多啲朋友仔嚟啦。我哋而家都有8000幾㗎，八千幾會員啦，希望去到一去到一萬啦，萬啦，係啦。咁所以你都要靠大家啦。靠大家多啲，叫多啲新朋友仔參加啦。係啦，記得要分享咧喺你嘅 Facebook 裏面喎。係啊，畫完記得要分享，因為咧我哋都好慘嘅，因為我哋又唔知，好似有人即係我哋當然喺 Facebook 知道有人睇過啦，咁但係咧又唔知大家有冇畫喎，咁又冇擺翻上去咧，就變咗我哋又唔知大家有冇畫啊，有冇困難啊，咁所以咧雖然我哋唔係 Zoom 啦，冇辦法直接同大家溝通，或者唔係實體面試啦，要錄影，但係咧其實大家一樣可以 Facebook 留言俾我哋啦，同我哋傾係啦，下偈啊，或者。希望大家支持下我哋啦。係啦，支持繼續支持，因為咧和粉熱潮咧，有啲人就話啊，好似減退咗咁樣。但係我如果中意畫和粉嘅人咧，就應該知唔會減退嘅，因為你其實都係自己一個興趣啦。咁同埋和粉其實同其他藝術一樣咧，都係永無止境噶嘛，係咪？即係你學到你畫到咩時候，你都係需要學習，係嘛？即係可持續學習同埋要係可持續練習，你先至會畫得好啦，係係啊，咪先？咁所以都希望大家就呢個免費嘅分享，除咗即係俾大家有免費教學一齊繼續keep 住畫畫嘅動機之外咧，其實都係希望生活咧都係而家經濟都唔係幾好啊，大家知道係咪？咁世界都好紛亂啊，其實咧內心咧其實都好需要一啲平靜嘅時候啦，同埋一啲可能自己都有啲壓力啊，咁所以希望每一個月咧大家都畫幅畫啦，咁就減下壓咁樣啦。咁又嚟緊中秋節啦，例牌就畫粽嘅，係啦。咁我都畫咗幾年粽㗎。雞髀哥哥冇我都畫粽，畫過啊。又係好似我成日都畫無厘頭畫啲粽，咁係又硬係勁咁樣總事情啊嗰啲咁嘅嘢啦。咁今年唔改名啊，唔知改咩改晒，諗唔到啊！大家有咧就話俾我聽咁樣。總是福咁咯。係啊，總是福都幾好係啊，啊，係啊，或者總是感恩啊，係啊，係啦，總之自己一啲開心嘅事咁樣啦。咁咧就今日真係畫粽啦。咁我應該個營辦咧就俾咗大家嘅，係啦，咁就係呢一隻粽啦。咁一陣間咧可以 cut 咗裏邊呢條框，係啦，咁樣 cut 咗裏邊呢條框咧，咁我哋一陣間就黐翻上個畫字度先。咁點黐咧就一陣間同大家同步做啦。咁我偷雞就剪咗隻粽先，咁大家應該要剪咗隻大粽先，係啊，大粽細粽一陣間先搞佢，唔好搞住。咁我哋就如果你收到呢張紙咧，就可以剪咗內框呢條線先，係啦，裏邊嗰條框可以剪咗出嚟，然後跟住就我自己用鉸剪剪，我冇用 cutter，所以我就會有個一刀咁樣剪過嚟啦，跟住沿住個種剪翻嚟呢度之後咧，就黐翻膠紙，咁就 OK 噶啦，得唔得啊？咁我哋大家可以一齊做，咁你剪種嘅朋友仔咧就可以慢慢剪嗰種啦，咁我就繼續喺度剪呢個框。咁如果你未剪種嘅，你繼續剪，咁你可以stop 咗先嘅，係啦，撳停先啦。stop 咗先，咁你剪埋隻種咧，再撳翻咁我哋就可以一齊做咯。咁所以錄影就有呢個好處。你跟唔到個進度咧，撳停佢。咁你做到個步驟之後咧，就撳翻，咁啊繼續一齊去學習咯。咁係非常之好嘅，因為有時實體咧就係大家唔知大家進度啊有快有慢咁樣，係啦。咁啊，所以大家如果已經係有呢張紙咧，就可以剪咗先。咁我都剪咗出嚟先。其實我哋唔需要咁大張影紙嘅。咁當然你話啊，李姑娘我有透明嗰隻牛油紙。牛油紙喎，係啦，或者係唔知叫咩硫酸紙喎，係葡萄果，咁你都可以好似我咁樣，係啦，咁冇乜所謂，用呢隻紙又得，冇亦都用呢隻紙得。我今日同大家話咧，我都會用呢隻紙。咁係一陣間嘅種仔咧，如果有硫酸紙咧或者牛油紙咧係好啲嘅，一陣間嘅種仔，因為李姑娘咧本身已經畫咗呢幅畫。係啦，咁但係咧，因為你可能飲咖啡嘅時候倒瀉咗落去，張畫污糟晒，所以咧要畫完之後要用呢張畫俾先至可以俾大家睇示範。咁啊，所以當好開心咯，神秘咯，係咪啊？因為都唔知大家畫咩，大家都好神秘，咁所以大家就一齊畫咁樣。係啊，好笑，冇辦法啦，office 張台好細，唔小心咧畫好晒，跟住咁就成張咖啡粽係咁啊，剪咗裏邊嗰個框先咁。
咁慢慢做啊。係啊，你而家撳停咗佢先都得嘅，咁應該可以一齊同步做。咁我都係慢慢做。咁端午節就大家都應該放假啦，係咪？係啊。咁啊放假就睇下大家會去邊度龍舟玩。啦，北上啦。睇龍舟少咯，而家我而家好少睇電視通常而家睇 YouTube，所以我又冇乜睇龍舟。以前細個就一定報住個電視機睇龍舟嘅。係啊。因為放假啊嘛，咁嗰時屋企又唔會話特登話去邊度玩咁樣，都喺屋企啦，食粽咯。係啊。跟住同我細妹玩啊，同埋睇電視咁樣咯。咯。係啊係啊係啊，食粥啊，食粽一定配粥㗎，點解？係啦咁樣啦。咁而家我唔知大家係咪學雞尾嗰個話啊北上啊，或者去旅行啦，因為啲朋友仔都嚟。但係應該5月係咪考試咧？考緊試嚟㗎。考緊試係啊，應該所以就應該大家未必去旅行，因為可能有啲小朋友要考試，咁可能有啲小朋友就喺而家要努力温書咯。而家應該開始考試啦。係啦，即係可能要努力温書，咁就一路食住粽一路温書咯。咁開心心。咁考完試有時間先至畫啦，係啦。咁校一校微調先，OK。咁我剪咗個框，你見到咧就啱好，係啦，啱好你放翻上，應該黐上去，係啦。咁應該係咁樣啱好。咁一陣間咧，我就剝，因為我剪咗隻粽啦，我剝一剝隻粽俾大家睇先。咁最重要，我哋係咪要嗰個外形啊？外形係啦，咁呢個如果大家第一次畫和粉嘅話，就知道啦。呢個唔係好重要，但係好重要係呢個，一定要剪得靚。咁你先畫先靚，係啦。咁我就剪咗之後咧，咁點擺咧？我就會係啱啱好呢個位貼住綠色呢條線。我呢個係1cm 嘅，我膠帶1cm嘅。咁你1.5都冇所謂，總之就係咁啦。你擺好隻粽去，就係咁樣啦。咁總之啱好呢條線就喺呢個膠紙邊上高，咁你就可以黐佢噶啦。咁就黐側邊。咁我通常咧就會黐到本書咁，方便我咁樣揭嘅，係啦。咁我就會擺翻好就得噶啦，度翻好個位啦。即係大概擺中間位啦。其實你可以，你因為有隻手仔嘅，所以你唔可以太過咁樣咯。係啦，即係你要留翻，所以我就會係啦，我就會啱好，其實咁都已經得噶啦，係啦。咁睇你自己啱好，其實依家咁樣你就已經係啱好，因為我留咗呢邊咧就我嚟貼住咯，係啦。咁啊大概係咁樣。總之呢個，但係總之呢個一定係要貼住膠紙邊，如果唔係就唔夠位，係啦。咁一定要係咁樣啦。咁我就貼翻個膠紙。咁啊點樣貼到本書咁咧？咁都係簡單貼，係啊。用咩方法，總之貼好佢就得㗎。即係就你手啦。一半膠紙啦，係一半膠紙。咁跟住另外一半咧，我就會黐翻好佢度。因為我呢隻咧係低黏力，所以就冇所謂。咁你黐好咗之後咧，你個型板就可以咁樣鉗咯。係啦，方便啲啊嘛。一陣間可能都要對翻，咁我就變咗佢咪唔使喐咯。係啦，咁同埋我可以揭咯，隨時做到某啲位。譬如我而家咁打底可以照打，到我真係做呢個粽嘅時候，我咪擺翻落去咯。係啦，咁我就因為我本身對好咗位啊嘛，咁我就簡單啲。咁當然啦，都要小心啲啦，因為佢低黏力嘅膠紙隨時都會褪位，咁啊撳翻好啲佢。咁呢個粽有冇用咧？係有用嘅。係啦，一定有用嘅個粽，唔會冇用嘅，所以都一定要好。個粽一定係啊，個粽係一定有用嘅，所以一定要好好 keep 住佢，唔好唔見咗。咁你就擺翻喺度。咁我而家貼咗喺度先，係啦。咁本身個粽係咁樣，即係話咧我擺好咗個位。咁記得最緊要呢個係貼住下邊，係啦，貼住下邊呢個位，歪歪地唔係冇所謂，自己就翻得㗎，係啦，自己就翻個位啦。總言之係咁樣貼住條邊。OK，記得一定要係呢個喺下邊，係啦，類似係咁樣。隻粽唔好太過，如果唔係咧唔夠畫隻手仔嘅。但係你話我真係過咗咁點咧？咪到時唔畫隻手仔喺呢邊畫呢邊咯，一樣嘅啫，係啦，得唔得啊？因為一陣間我上高天空咧係有多隻粽仔，好唔好？大家降粽係啊係啊係啊，天降橫財之餘仲會天降粽。咁你係粽咩咧？係啦，粽是情咯，係啦，或者係粽是愛咯，係啦咁樣咯，係粽是愛啊，粽是情啊，天降出嚟啊，總是錢都得嘅，最好啦。係啊，太過咩啦嚇，太過總是米咯，總是米咯，咁係咁跌啲嘢落嚟都得嘅，OK，好嘛？咁啊，即係講完笑啦。咁啊，如果大家剪好咧就可以做啦。咁我就打翻開去啦。咁要打底，今次要打底，因為一陣間咧你姑娘用嘅方法咧，因為我唔想佢有白邊，所以我一陣間用嘅方法咧，我先打底，然後擦白佢嘅，係啦。咁到時隻粽咧先再上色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話唔係喎，我用嗰個方法，我冚住隻粽擺喺度，跟住咁樣捽咧，就有機會有白邊啊，係啦。咁到時就睇你，有啲人中意留白邊嘅冇所謂。但係我今次個作品咧，我就唔打算留白邊，咁所以咧我就會先打底啦，然後塗顏色，然後即係塗底色，然後我就擦白個方法，咁我就唔會有呢一個白邊咯，得唔得大家？
OK 嘛？咁我就打底咯。咁今次因為要擦白啦，所以咧白色咧要落多少少，成張畫紙落多少少，打厚少少啦。咁我繼續落啦，都係45度角打斜咁樣啦，係啦。因為我相信我哋係好多朋友仔咧跟我哋畫嘅話咧，咁就應該知要點樣做。成幅底字咧都係要打白嘅，係啦，打白啦。咁又係啦，由啲角落頭4條邊開始捽打圈，我記得你要打圈捽下，係啦。打圈捽晒4條邊同埋角落頭先，因為咧我哋好多時咧因為白色睇唔到咧，好多時會漏咗去嘅。咁我哋就趁住有粉嗰陣咧盡量，跟住先係中間捽。咁成日問我點先為之夠啊？喂，你捽到咁樣啲粉都食晒啦，咁一定係未夠啦，係咪啊？我一陣間啲粉都冇晒啦，食晒啦嚇，咁我就會再打多針，係啦，我就會打多針。咁又唔使一次過刮咁多，就寧願少啲一層一層咁樣做。咁你就可以感受到，但係又唔可以太多粉，因為如果唔係咧，一陣間你上嗰啲顏色咧，佢又上唔到啊，係啦。咁所以咧都係仍然啦，都係由個角落頭開始，4條邊係啦，捽啊4條邊係啦，捽翻去4條邊角落頭記得係啦，跟住先中間。咁中間呢個位咧，我會度多少少，因為我一陣間要擦白呢個位，其實應該都會有個巧妙做話俾大家聽。咁我擦白呢個位，好啦，咁我打翻開隻種先。咁咧，我本身隻種咧大概喺呢個位，所以啱啱咧我去塗底色嗰陣時候咧，唔使去到呢個種呢啲位，仍然可以留白去嘅。咁啊，大概呢啲位，咁擦嗰陣時就唔使成幅擦咯，係咪啊？咁我哋淨係喺呢個種嘅呢啲位就淨係打色。咁你知道大概個種原來喺呢度嘅，咁我哋陣間塗底色嗰陣時呢啲位就可以留空去，唔使塗住。咁啊，擦少啲啫。但係你話唔係喎，你姑娘我好難度位喎，你咪成幅照塗晒個底色落去咯。到時先擦白咯，得唔得？大家 OK 嗎？係啦，咁咧好啦，因為依家我哋要擦白嘅，所以大家咧唔好死捽食晒啲色落去，唔係依家擦白嗰陣時好難擦。雖然我哋打一打，因為我哋咧依家去到某啲種呢個位咧輕手啲，個底色輕手啲，得唔得？咁依家擦白嗰陣時就會容易啲咯。OK 嘛？好啦，咁咧就揀一隻你喜歡嘅種嘅顏色啦，因為隻種咧本身係綠色嘅。我哋本身咧如果用櫻花牌嘅話，即係或者用其他粉彩嘅話咧，咁可能都係綠嘅。咁你自己心目中啦，諗住用咩綠色啦，跟住咧個底色啦，咁個底色都唔會太深，因為咧如果唔係咧就令到幅畫好似即係突出唔到隻種嘅顏色咯。咁所以咧個底色可以淺啲，係啦，淺啲都冇所謂嘅，係啦。咁淺啲嘅時候咧，咁你隻種咧就可以突出啲啦，好冇？咁你姑娘咧就先用咗個028嘅櫻花牌嘅028，係啦，用咗櫻花牌嘅028先啊，淺粉紅。咁我今次就試下用淺粉紅咧打咗個底。頭先我講我隻種喺呢度嘛，大概目測喺呢度，咁我就唔使喺嗰度咧，我唔使落粉都得嘅，係因為我度咧應該要擦白，所以我度咧未必會捽白佢。但係你話捽咗唔緊要㗎，捽咗唔緊要，真係，因為一陣間我哋會擦白，咁但係咧就要輕手啲嚇。如果唔係一陣間食晒啲粉紅色落去咧，你好難擦得佢好白。雖然打咗底嚇，咁我就繼續做啦。咁我呢邊，但係記得呢度都要有啲粉紅色喎嚇，因為呢度下邊都有啲粉紅色。咁啊大致就係咁樣啦。咁啊開始捽啦，大概啦，我唔會捽到呢度，因為呢度係種嚟噶嘛，咁我唔會捽噶啦。咁啊大概呢啲位啦，咁上邊都會多啲啦，係咪啊？哦，喺上邊係啊，粉紅色啊，襯一襯，咁我下邊呢度記得都要出，係啦。咁啊粉紅色，咁呢啲因為呢度會應該會係種，所以我就唔捽佢啦。Baby 哥哥，你呢排忙唔忙？有咩新搞作咧？呢排好忙啊，因為搞緊咧呢個自我催眠工作坊啊。哇，好受歡迎啊！一出咧廿幾日報咗名。哇，咁犀利嘅！係啊，自我催眠係做咩？做啊，咁樣其實透過呢個自我催眠咧，去解決你哋嘅內心一啲嘅情緒咯，好有效方法嘅。係，我都未得閒跟啊雞髀哥哥學習。我試 N 年前同佢玩過，但係唔記得咗成先。係啊，有機會我哋大家一齊，可唔可以網上做嘅？唔可以嘅，我一定要親真人做。係啊，一定要面對面。哦，咁大家有機會記得把握時間報名。係啦，如果你面對到一個好唔開心啦，或者解決唔到啦，或者控制唔到啦，就用呢個方法。我都係落多咗，我瞓一陣先係啦。咁咧我就第一陣啦，掃翻乾淨佢先係啦。都要每次做完我哋嘅畫畫咧，最好就有好似我唔使咁，呢個背景唔使咁深色嘅。唔使咁深色，唔使咁深色。咁你話唔係喎？我想做漸變先得唔得？得，咁咪要4隻角深少少咯。
係啦，咁我都係用翻櫻花色啦，我就覺得深一度啊嘛，深一度。少少得嘅，係啊。咁我用翻我依家係014年嘅，咁我想用013得唔得？得137都得，咁你自己中意嘅啫。我即係深翻少少即係個個頭，又係啦，深翻少少一個頭。大家記住打圈出啦，慢慢推出去啦，係啊，由個角頭嗰度推出去啦。咁啊，深色啲，好 fancy 啊！我呢幅粉紅色，係啦，咁我就又係掃一掃先。咁咧掃完之後就要抹手啊，因為我哋依家要轉顏色。咁記得咧抹咗濕嘅毛巾之後咧，記得用翻乾紙巾。係啊，係嘅，但係我都要攞翻個乾紙巾先。有冇？有，我自己有帶今日。我今日喺香港島，我而家你姑娘喺邊度翻工？係啊。我又喺荃灣調咗，調咗去堅尼地城，又喺堅尼地城調翻去堅道。咁咧就所以今日喺嗰邊過嚟。O K 啦，幾方便。我就喺堅道調咗個荃灣啦。係啦係啦，我哋成日調嚟調去。不過我同雞髀哥哥都係同事啦，係啊，仍然繼續話我份啦。咁你見到咧係咪啊？因為咧你冚咗落去之後咧，見到啊，其實咧你唔使呢度咧捽你個底色㗎，因為陣間會擦白，所以擦翻白。所以我就呢度呢啲位咧我就唔辣，但係咧大家要小心，因為有陣時有得，咦好似呢度都仲爭啲粉紅色喎，咁你咪冚翻啲粉紅色落去咯，係啦，咁你就會一陣間擦白嗰陣時咧就會容易啲咯。咁當然都要㗎，因為有陣時用隻視覺咧係好難測得到佢㗎嘛。咁用呢個方法咧擦白咗之後咧就唔會有白邊，但係如果你話我用呢個方法，遮住啫。你隻種係啦，掹一掹先嚇，我隻種冚落去，然後咧我再捽咗底色，跟住我打開咧，再冚翻呢個咧，亦就有機會有白邊，係啦，因為始終紙都會有個厚度，咁但係用呢個方法咧就一定冇白邊，所以兩種方法冇所謂嘅，係就算有白邊都冇所謂，用捽翻個底色喺度啫嘛，所以係冇所謂嘅。但係我今日就同大家試揾擦白啦，因為簡單啲，對於初學者嚟講咧就簡啲，唔使冚住一種慢慢捽咧，係難度高啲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咁樣成幅捽完之後我擦白咧，對於我哋一啲小朋友啊或者初學嘅同學仔咧，咁咧就係方便啲嘅，係啦，簡單啲。咁就係咁樣啦。咁同埋咧去到呢啲位咧，唔好太大力捽喎，到呢啲位。如果唔係咧，太過死實嘅顏色咧，你就一擦嗰陣時就好難擦嘅喎，係啦。得唔得啊？大家咁冚翻去啦，係啦，咁冚翻去咧，咁我哋而家就擦白呢個位。咁擦白用咩擦啊？咁咧擦白係可以用硬擦膠嘅，係啦，用硬擦膠擦。咁硬擦膠之後即係普通擦膠咯，係啦，即係我哋普通擦嘢嗰啲擦膠就得㗎啦。咁我哋都當然有軟擦膠、掃描擦膠啦。咁就因為我哋陣間會塗翻綠色落去㗎嘛隻種，咁所以咧我就會擦白佢，咁我就唔會有啲底色喺度嘅。咁當然都要掃乾淨少少先。有陣時啲粉咧我都會掃乾淨啲先。咁 OK 啦，我打咗粉紅色落去啦，咁我就擦白喎。慢慢就要隻種就要擦白，擦紙膠要乾淨。我呢個都有少少污糟，係啦，所以你擦紙膠記得都要擦一擦佢，等佢擦咗啲。因為有陣時我哋呢啲咧公家用，今日冇帶自己啲嘢嚟，係啦，咁我問下雞髀哥哥度攞，咁咧就即係就擦啦。咁同埋之前如果有同我同埋雞髀哥哥畫過咧，畫嘅話就知道啦。我哋都會用12蚊店嗰隻擦紙膠嘅一袋，係擦得好白。又平又靚又抵啦，性價比好高。咁啊擦，慢慢擦啦，擦塊粉紅色出嚟，慢慢做，唔急嘅。撳住嗱，如果你都要撳住個即係形冇先好擦，如果唔係咧好容易就擦啦，所以一定要撳住佢擦，係啦，一定要撳實佢先好擦。OK，咁中間啦，擦下去啦。好，咁我就燉咗啲水啦。OK，咁啊見到大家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即係如果你話啊，都好似唔係咁白咁樣嘅，唔緊要，打翻個白底落去咧。好似我咁啦，冇撳實咧就會咁。所以大家一定要撳實佢，係啦，擦到邊就撳到邊咯。擦到邊撳到邊。好，咁啊 OK。好啦，如果你話哇，你姑娘好似仲係唔夠白啦，即係有啲人係好要求好高噶嘛，即係我覺得真係我好驚一間唔夠白喎，或者你個底色唔係粉紅色嘅，底色深啲嘅，咁真係擦唔得白。咁但係而家上咗個綠色落去咧，跟移唔到咧，咁你就可以而家咧喺個種裏邊咧打翻個白底先，係可以咁樣睇翻打翻個白底落去，咁佢都可以咧就白啲嘅。呢間上綠色嗰陣時咧更加顯，打翻少少白底落去，咁啊又係撳實啦，咁啊又係啦，捽下去啦，
打翻個白底俾佢，打圈足喎，仍然都係打圈出下，係啦，咁啊捽翻過去，哇！即刻白晒係咪？啊，即刻白晒，白好多啦。咁於是咧就做隻粽啦，OK？咁你做隻粽，咁啊粽咧就剪咗成個出嚟之後咧，要剪開佢三份嘅，係啦，要剪開佢三份。但係咧，我先咧剪咗個 V 字先，剪咗個 V 字呢個位先嗱，因為呢啲係米嚟嘅，咁所以係會米黃色，跟住呢個係粽葉。咁我先做咗咧佢嗰個呢個米先，係啦，咁我就剪呢個 V 字先到啊，剪呢個 V 字出嚟。慢慢做咯，唔急嘅。係啦，咁跟住之後咧，咁呢個頭仔，咁我就放低先，係啦。咁我就放翻佢身仔落去啦。咁我就黐翻膠紙，係啦，黐翻膠紙。咁我呢個係佢個米嚟噶嘛，即係糯米嚟噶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咧就會係米黃色嘅。咁我就會用041開始。咁啊有啲朋友就係中意佢黃啲嘅咪黃啲咯。咁041咧就係好淺，就係個最淺嗰隻米黃色嚇，喺呢個櫻花牌裏邊咧就係零四一係啦，個米淺米黃，咁你其他粉彩都係用翻個淺，咁我就出啦，係慢慢出啦。咁你覺得佢咧唔夠深喎，太淺色啦，唔夠深咧，你就加多幾層落去。因為我而家喺鏡頭之下咧就好似好淺色，但係其實我實質睇咧係夠㗎，因為咧係淺少少米黃色啫嘛，唔會話黃得好緊要咯。你話唔係我中意黃啲嘅，你咪自己加咯。咁我仍然咧，你覺得佢唔夠咧，你仍然可以再加041嘅。我本身其實已經夠，不過我再試俾大家睇啫。咁我可以再加呢個041落去嘅，唔夠就加041。但係你話想再加其他黃得唔得咧？可以嘅，譬如可能你可以加少少啦，043咁都可以嘅。同埋啲朋友都想做一啲深淺色咁樣，咁深淺色咁樣咧，我就會可能加呢一個零，係咪01？即係呢一個色啦，係啊，01。咁我加少少喺呢度位，因為少少呢個位近呢、這、一個葉邊咧可以係深少少色，咁啊有啲少漸變陰影嘅效果，咁我都喺度做，唔係成個喎，只不過係啱啱好呢個位啫嚇，慢慢推上去啦，用手指仔係啦，慢慢推上去，咁你見我咧其實係落到嚟呢度嘅，因為我唔會咁多份，我隻手指係用緊一半手指嘅，係啦，慢慢推，等佢呢度咧係都有少少，跟住多咗咧就推翻上去，係咁搣開就得啦，咁你就會見到有深淺嘅陰影色。我唔知鏡頭見唔見到啦，我自己喺呢度就見到，因為有陣時鏡頭咧過鏡咧係有少少唔同，可能係變咗青，係咪青色我都唔知。不過我覺得我呢個係米黃色，係啦，大家照跟就得㗎啦。咁呢個就會深色啲，下邊呢個近嗰個會深色啲咁樣，係啦。咁上高就會係即係淺色啲嘅米黃色咁樣。咁我一陣間先至，我一陣間先畫眼睛啦，眼睛就點畫都得嘅，冇所謂。係啦，好啦，咁做完之後咧，我就冚翻佢個頭。因為咧我已經做完啊嘛，呢一部分係抹下手啦，因為我哋開始做綠色啦。咁抹下手，抹完濕記得抹乾，係啦。咁跟住咧我就黐翻個頭仔先，媽咪膠紙黐翻個頭仔先，係啦。咁我就黐翻頭仔先啦，咩都好啦，黐翻頭仔，跟住打開佢，打開佢咧，咁就有個 V 字嘅。好啦，到呢度咧係有少巧妙。咁樣呢個型板咧，我雖然擺翻頭質啦，但係咧我會褪高少少，係啦，我 V 字喺度，掃一掃先，係啦，我 V 字喺度，但係我會褪高少少，見到少少黃色，因為我唔想去陣間咧嗰個米咧同嗰個種葉咧係有條白邊，係啦，咁所以我會褪高少少個型板，褪高少少咧係見到少少黃㗎咋，少少黃，我估1mm 咁上下，即係好少嘅啫。總之你見到有少少黃就得啦。應該係出綠色嗰陣時咧，咁佢就唔會有白邊啦，好冇？咁你可以黐得好啲嘅。如果你好驚咧，咁你就黐得佢好啲啦，係咪？呢啲位黐翻實去啦，咁冇飛開。OK，咁冇乜所謂嘅，黐幾多。OK，咁跟住咧就去到佢個身啦。咁佢個身咧，你見到咧就係有兩部分嘅。咁我都會分開嚟做，咁我就會剪開兩部分先。係啦，咁我就將嗰個粽咧咁樣剪開咗兩部分，剪開咗。咁其實咧，
冇乜所謂嘅。你話我會先幫佢打一個咧，大家兩塊葉咧都同一個嘅綠色啦。然後之後咧都冚埋嗰陣時咧，有啲深有啲淺，有啲漸變色，咁就會靚啲。所以我先將佢剪開，就唔係呢間我都會剪開一塊塊，慢慢再做漸變色嘅。咁所以我哋先做咗個底色落去先。咁你就揀一隻底色，你自己中意嘅綠色，冇乜所謂，係啦，咩都得嘅。係啦，咁我就揀隻068啦，呢個係，咁我就做咗隻068，我成個做咗個底色先。我而家慢慢先做深淺，係啦，我慢慢先做深淺，係啦，我而家慢慢先。咁我而家先咧成個打咗個綠色底先，所以而家記得咧，如果你冇留少少黃色呢度咧，個熒帽冇褪高咧，就會有條白邊。咁都係啦，慢慢又係啦，捽到邊度咧，記得撳住熒帽，如果唔係啲粉咧就會流晒出去，係好核突噶啦。唔好留咗呢邊啦，係啊，咁都唔使落咁多粉，我都落多咗。呢啲角位咧要捽得靚啲啦。好多時我哋就遺留咗啲角位啊，某啲圓位。咁呢啲角位咧特別要深色少少，都有個會啊，我而家係先打咗個底色落去啫。咁我一陣間就會再做漸變。好，咁同埋你掀開嗰陣時候咧，好似我而家咁樣掀開咧，咁你就會見到係啦，有啲污糟咁，我就慢慢掃翻去深色嗰部分啦，係啦。咁你見到其實都有少少白邊。我擦都有少少白邊，但係會冇咁用咁我就掃咗先。嗱，瞓咗一瞓，咁你見到咧，我而家就會係咁樣先。咁呢家咧，要跟你嗰題我做漸變係，所以我而家咁樣咧，如果見到一笪笪咧，都好似漸變咁樣噶啦。其實你咁樣都 OK 嘅，冇所謂。只不過我哋再做得好啲，咁我哋咪做多少少嘢咯，咁樣。咁好啦，我哋先做一邊啦。咁我先冚咗呢邊先啦，係啦，左手邊先。咁我哋黐翻膠紙先。呢隻膠紙好用，我同雞 B 哥都用呢隻嘅淘寶嘅啫。係啊，一蚊幾多嘅啫。係啊，但係有排用同埋好容易掹啦，有排用同埋嗰啲力 OK 咯，適中咯，我覺得係。係啊。但係只可以一次性，就唔可以即係循環再用咯，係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就會連續，咁我就會做呢邊先，冚翻後先先。呢個就唔使留，不過只係我純粹冚得唔靚仔，就冚翻後邊先，係啦。咁跟住咧，我會見到咧，我係想。冇所謂嘅，你話我想呢邊深少少色都得嘅，只不過做喺呢啲位咧做翻少少陰影俾佢嘅啫，係啦，喺呢啲位度深少少色，咁我就落翻一個綠落去啦。頭先我用咗068嘅，咁我就揀一個深少少嘅綠，咗082啦，係啦，我深少少嘅啫，即係出咁我就喺度側邊，係啦，咁我側邊落少少，咁我就呢度會係深色啲，因為啱塊葉嘅膠着啊嘛，咁我睇下夠唔夠深，夠一腳落。咁我就會再做呢啲角位啦，撳實喎，大家記住係啦，撳實。呢啲位都可以出多少少呢個位，呢啲位都可以出。咁跟住咧，出完咁上下咧，就記得用隻手捽一捽去，等佢均勻啲。呢位唔好咧，再落多少少。如果你真係覺得佢唔夠深咧，就再轉一個深色啲嘅都得。出得撳實。呢啲位要多少少係咯。啲角位啊，等佢有一啲深深地捽下去，均勻啲咁樣，咁咧就會有啲深淺色喺度。見到大家見到我掹開少俾大家睇，有啲深淺色喺度。咁咧有啲深深地嘅色喺度。咁呢間咧我哋冚翻咧呢邊都要做翻少少。如果唔係咧就太過鴛鴦色唔 match。咁所以記住我都應該用啲紫色嘅方俾我先。好啦，咁做完呢邊嘅喎，咁啊跟住咧我就做呢個啦，做呢邊嘅葉線，我做咗一邊剪，咁我就開始剪一忽忽。咁我原先係咁樣噶嘛，係咪？咁我就做剪啦，繼續。好，咁咧我就放翻上去。咁呢啲係葉嘅下，呢度上半截，跟住每一個嘅呢啲位，係啦，我都會打翻少少深啲俾佢。其實咧係調翻轉，係應該係調翻轉，應該咁嘅，係啦。咁調翻轉咁樣，我咁逢係每一節呢個位咧，我都會做翻深少少俾佢。咁我就繼續，我落個深，我落個另一個綠先，係我哋好多隻綠，但係唔好太深，我試一試呢個先。嗱，我都會落啲俾佢。係啦，即係純粹係少少嘅啫。你見我主要係捽咗少少嘅啫，主要係捽咗呢個位嘅少少嘅啫。係啦，我就捽等佢有少少陰影，即係做多少。其實就算你一格格唔做咧，都好靚仔啊！因為我哋一陣間都係畫嘅啫，啲線係啦，咁一格格咁樣。咁所以咧，但係你話啊，唔係，我都想有啲變化喎，咁你咪可以做下。OK，咁就會有啲變化喺度，係咪啊？見到啊，係咪？
一行行有啲變化啦。咁咧，其實呢個位都要少少，我都會捽翻少少嘅。咁我少少輕力，唔好太多，係啦，唔好太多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好唔自然啊，所以我都會捽下去。因為其實我依家就會畫呢條線。好啦，咁呢有啲陰影。係啊，我依家仲要問你借呢一個顏色筆啊？咩顏色啊？要木顏色。我啱話俾你。依家先，我諗我就慢慢捽啦。係啦，咁呢一節都係用翻少少，少少得噶啦，唔使太多。係啦，我真係想有少少，因為我依家都會畫線嘅。其實，就算你話我唔捽啦，你估量我搞唔掂啊，唔緊要，你依家都係畫線到好似。不過我就有時間同大家就一層一層咁樣做啦。咁你見到係已經，就算我唔畫線咧，都係一橫橫嘅嚇。你中意畫線又得，唔畫線就得嘅。你可以深色啲咧，直情就唔畫線咯。咁你本身已經係有嗰個即係有一條條線喺度。咁我就畫多少少先。本身你可以用顏色筆咧畫上去嘅，不過我今次咧亦都可以試下。唔畫咧，如果你話我唔用顏色筆啦，咁你就可以用呢個方法。你見到佢一條條線，自然啲好似。自然啲嘅係啦，咁都幾靚仔。咁已經係一條條啦，係。好污糟，抹下先。好，咁跟住咧要冚翻呢度喎。咁點冚翻咧？砌翻隻種先。嗱，依家咧隻種就係砌翻出嚟，連續係砌翻出嚟。咁我就砌翻隻種先。跟住即係畫和粉咧，就係有少耐性同埋慢慢做咯，即係急都急唔嚟，係啦，又要黐翻去，就同其他畫有啲即係唔同，黐翻呢一邊先，黐唔到偷偷冚咧唔緊要嘅，冇所謂，因為我哋本身褪高咗我哋褪高咗呢個，所以佢係有少少唔緊要，我遮一遮就主要係遮一遮，所以你話唔係一模一樣，即係冚唔翻晒唔緊要，係啦。跟住到呢邊啫噃，咁要打開啦，係咪？有條剪啊！又做條剪啦。咁同埋因為我頭先本身呢啲位咧係加深色咗，咁所以我都會繼續。但係頭先我加深色咧係用08，用08。因為我做一條條痕咧，我再加咗另外一隻咧就係080。咁所以我而家就用翻082先，係啦，我就喺呢度再深少少落翻拖翻呢邊。咁呢啲又係啦，因為頭先。剪咗噶嘛，所以又要小心啲，係啊，要小心啲，撳一撳好，輕輕手咁樣，輕輕手得噶啦，唔使太多，因為本身嗰度咧已經係做咗一個深色，只不過我唔想去而家條痕好似好明顯咁，我就做咗呢一個啫，但係我就會拖翻少少色俾佢，做到就做，做唔到係唔緊要嘅，你呢一邊我想拖翻少少均勻色啫，咁但係咧呢啲角位就真係要做啦，呢啲角位咧係要深色翻少少，係啊。呢啲位啦，係咪啊？同埋下邊啦，佢個即係近地下個位啦，都要深色少少啦。咁樣就可以啦。我就唔想去太過明顯咧。哇，兩邊嘅種咧都係兩隻色咁樣。咁啊，打開睇下會唔會太過兩隻色咧？OK，好啦。咁咧又係黐翻，因為好容易甩，因為有多粉咧，有容易甩。咁唔緊要嘅，黐翻佢就得啦。OK，咁啊，OK，咁跟住就做呢邊喎。咁係一層層啦，係咪？咁樣剪啦。係啦，做下邊嗰層，深色啲，點好少粉嘅啫，我唔使太多。有層次感啦，係啊，就代替咗嗰個用筆畫嘅，一層層啦，即係高階啲啦。你話啊，你姑娘我真係用筆畫算啦，咁係冇問題嘅。但係呢個高階啲咧就可以，即係唔用顏色筆畫嗰條一條條線咧，咁你就可以用呢個方法。因為我相信有好多朋友仔咧都係高手嚟噶嘛，跟住我哋咁耐畫，係咪？咁高手就自然可以即係話我唔用顏色筆，用呢個方法咧，咁你就可以捽到一條條痕咯，係啦，但係唔好太多喎，有啲太多咧都係唔 OK 嘅。OK，好啦，做完呢條之後咧，就到呢條，慢慢做咯，有的是時間。
跟住我就夾翻落去，又做呢一份。大家咧要小心啲，而家好多電話騙案，所以啲無無謂謂電話就冇聽。係啊，總之叫佢輸入啲私人資料嗰啲咧，一定係假㗎啦。係啊，所以就大家要小心啲。好，咁跟住咧，基本上已經係畫完嘅。咁我又即係打開佢掃一掃呢份啦，打開佢嘅咁啊，哇！跟住先向翻深色嘅地方掃啊，唔好掃落去嗰個啲米度。哇，好靚啊！其實就唔使用，變咗就唔使用顏色筆畫啦。我咁樣嘅做法已經 OK。咁但係我覺得好似呢啲位淺色咗啲，咁我就冚翻去，我再落翻深少少，係啦。咁你變咗一層層，係啦，我就多翻深多少少嘅口。咁我呢層又係淡得滯，係啦，淡得滯嗰層。咁我又係加翻深啲嘅，深少少嘅。咁呢個就可以唔使用冇顏色筆畫都得。咁雞髀哥哥你唔使拎俾我啦。但係如果你話我你姑娘我唔搞唔掂咧，就用翻綠色嘅顏色筆咯。我呢一條線係啦，畫翻一條條線咁就可以啦。OK，咁咧就除咗喎，係咪好靚呢？好立體啊！係咪？係咯，咁好靚㗎。好啊。係啦，咁跟住之後咧，其實咧基本上咧已經係係已經咗大，因為今次呢個好簡單，咁就做一大部分啦。咁我基本上呢個係唔用㗎，你可以掹咗佢，但係咧跟住就到嗰個細種仔，我天上都有細種仔㗎嘛，同埋就有隻手啦，見到佢隻手啊，同埋隻手啊嘛，咁所以咧大家咧就我本身係應該係頭先咧有隻細種喺度嘅。而家細種係啊，透明嘅，仲要係今次真係我剪好咗㗎啦。頭先我係剪好咗，咁係啊，好多時咧就出現呢一個揾種啦，揾種啊，揾種啊，我隻種喺邊啊？冇喎，應該喺台面㗎喎。大家各位觀眾幫手揾下嚟㗎。喂，觀眾真係冇喎。幾時剪啊？頭先剪好咗嘅，透明佢有綠色膠紙㗎，所以係會見到㗎。綠色膠紙尋種記，端午節尋種記冇啦，剪過啦，冇啦，真係。咦？冇理由㗎。真係唔係啦，冇啊。明明做好晒嘅準備功夫，喂！恐怖事件，恐怖事件，點會唔見咗一隻種嘅咧？完全唔見咗。係咯，恐怖事件再次發生，之前又係咁畫下，唔見咗個嘢。係咯。跟住又係咁樣畫下。我哋需要 check 個 CCTV 啦。隻種去咗邊咧？係咪在哪裏咧？係啊，種兒嚟在哪裏咧？種兒在哪？我明明擺好晒喺個台面嗰度噶咯噃。會喺個種兒在哪裏咧？後面啊，後邊或者後面啊，夾住。明明我放好咗，特登仲諗住，一定要放好啲啊！今次，因為咧成日都係咁畫下咧，鬼見咗，唔通喺你個電腦下邊？都話尋種記啊，搞笑啊！應該搞笑尋種記啊！冇啊！搞笑尋種記，唔通飛咗出去出邊？因為我部電腦都冇喐過。我唔緊要啦，我用翻牛油紙啦，因為我方便我自己。其實陣間咧，你咧點樣做咧？你應該要戒咗呢隻種出嚟，係啦，本身要戒咗呢隻種出嚟咧做手仔嘅。咁咧你但係因為一陣間戒完出嚟咧，就呢一個咧係可以重再用。咁所以咧我就同大家一樣用翻呢個啦。趁住反正都唔見咗佢，就由頭再嚟過。咁大家冇牛油紙係唔緊要嘅，好似你姑娘咁啦，掹咗佢先啦。因為我一陣間要用噶嘛呢張，咁我都係掹埋呢張膠片出嚟先。咁呢間咧。咁大家就要剪呢隻種仔啦，剪呢隻種仔。咁我都掹咗啲膠紙先，係啊，方便我自己嘅。咁咧就用翻呢隻種仔，用翻呢隻種仔。咁我就剪啦。OK，又係一刀剪啦。如果唔識剪咧，咁你就話同埋呢個咧係隻手仔嘅，所以大家咧記得咧，千祈要有個彎位喎，要個彎位，冇咁打平咁樣剪翻個彎位出嚟。
咁我而家就剪啦。可能整定我要用翻呢個熒幕示範俾大家睇。因為一剪過我記得。咁剪到呢個記得一定要剪埋彎位，係彎位。咦，咁呢個咧可以用一個形板咧，即係本身有圓形啊、橢圓形嗰個形板咧，就可以代替咗嗰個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你要剪翻呢個圓形出嚟。咁好啦，我剪咗啦喎，係咪？咁我放低仲晒冇，真冇唔見啊！呢間應該唔見埋，係好笑，真冇咧又唔見咗。擺喺鏡頭側邊先。唔係，頭先我真係放喺嗰度㗎，真係唔知點解會唔見咗。咁好啦，跟住就黐翻隻種，因為我想剪個口啊嘛，所以黐翻佢先。真係會唔見咗咁神奇嘅？咁小心啲膠紙啊！因為咧唔係間黐咗你份，所以我黐翻埋先，剪咗佢。要小心啲，大家。係啊，小心啲要冇好似我咁唔見咗。咁我就黐翻好佢。咁咧就咁樣啦。OK，咁我而家就翻去啦，係咪？咁呢個都係要插白佢啦，因為我哋要做翻隻種。嗱，呢個細種咧，都係同頭先嗰個咁樣做噶，係咪難度好高？但係咧係咁細隻喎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就而家李姑娘就要示範下點樣做啦。哇，真係好神奇啊！擺好咗之後黐翻膠紙啦，都係。如果冇俾佢，真係冇得去固定翻先，係啦，固定翻先一種固定翻，係啦。整定唔見咗咯，明明盡做好晒啲嘢，唉，世事難，世事就係好神奇噶啦，係嘛？不如意事十常八九啊，真係，所以唔使睇得咁重要啦，總有方法解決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咧就擦乾淨佢啦，喂，頭先就小心啲擦下，大家都係，因為好細，手要擦啊。係啊，所以要咁樣啦。係咪都要好似頭先咁樣一條條咁樣？係啊，難度好高啊！呢個先難度高啊！呢個如果做唔到就用顏色筆畫咯，係啊，呢個應該。我就一定做唔到啦，你手咁大。唔關事嘅，我覺得呢個應該係可以解決呢個困難。咁好啦，咁樣咁係啦。如果你嫌佢唔夠白咧，你就打白底。但係因為佢好細咧，我覺得 OK，我唔打白底。咁跟住我就做翻隻種啦，就要剪佢啦，記唔記得啊？雖然佢好細隻，但係仍然都要先剪咗個米嗰度先啦，即係 V 字咁樣啦，係咪？即係使唔使黐翻佢嘅要？要哇！咁咪唔可以一間一間咯，唔唔好唔見喎，所以一間一間，所以呢啲咁細微嘅嘢就唔好唔見。係啊，一定要擺喺呢個鏡頭嘅裏面，等大家幫你看住佢。幫我看住呢一部分啊，咪應該唔見咗就又係，唉，你要再剪過，咁啊擺翻落去啦，係咪啊？咁我撳住咧，因為好細，我唔黐膠紙啦。咁撳住咧就落米黃色啦。係黃色。Yes 哦，即係個樣。係啊，就係佢嗰個糯米。咁我就刮啲粉喺度啦，我就落呢個米黃色啦。咁出完，OK，出完米黃色啦，哇，跟住就黐翻去啦，揾得翻先好彩。嗱呢個其實咧有啲人話，哇，最難度高就係呢部分啊，咁細，係喎，點解仲要做好多隻種啊喺上高跌落嚟喎？係啦，咁又係啦，褪高少少啦，難睇啲，不過褪高少少。如果唔係咧就會有白邊，所以我會褪高少少。OK，黐實佢，跟住下邊就做 V 字啦。咁你打一次底先啦。綠色底係嘛？咁我都係刮粉喺側邊先啦，因為我方便啲我自己一陣間做嘢，所以我會刮粉喺側邊先。係啦，咁咧兩隻綠。OK，咁唔使打陰影打得咁緊要，我個陰影真係唔使側邊嗰啲，可能用一兩隻綠已經得啦。咁我就因為佢太細啦，真係唔係咁覺嘅，慢慢捽喎，小心啲係啦。點啲粉咧，然後就慢慢捽啦。咁咧就有啲難打圈嘅，所以我都會盡量出得去好少少。OK，咁你打咗啦，係咪？咁於是咧又係要剪佢個身啦，要剪佢個身啦。剪佢個身，咁啊又係冚住一邊先，冚住一邊先啦。俾啲綠色佢啦，係啦，盡量大家，哎呀，我唔到位，係啊，大家好少先，係啦，跟住咧，所以大家做嗰陣時想，呢啲比較難搞啊，呢個。係啊，細種係難搞啲嘅。好啦，咁跟住打翻開呢邊啦，跟住咧就見到仲係唔係好明顯嘅鴛鴦色嘅，咁所以咧我就可能要刮隻少少綠先，深少少綠先。
好，咁我都係咁一冚佢啦，一冚先。少少鴛鴦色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我就啲鴛鴦色咧，我就繼續喺側邊度，我褪翻好少少先啦，你幫人褪咗位，咁啊，最出去咯。你角落位啦，係啦，角位盡量做嘅啫，有啲深淺嚇。OK，咁好啦，一條條點樣做咧？真係好難做陰影㗎呢個，用棉花棒咯，或者即係用手指咁樣做小陰影咁樣。但係你仍然都可以，你可以用棉花棒嘅，係啦，用棉花棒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又真係用顏色筆啦。就係雞尾哥哥到時可能要攞啲顏色筆俾我咧，就一條條。如果唔係咧，就用翻你呢個角位咪得咯，係咪啊？如果你冇顏色筆，你話我用翻呢個角位畫一條條上去咧，都係冇問題嘅，係啦。咁咧，我可以試下俾大家睇啦，係咪係咁彎嘅？一條條啦，一條條啦，咁樣都得嘅，見到？咪啱啊！咁呢個咧又係咁樣落到落嚟嘅。哇！呢個啲藍色做個綠色，大家睇唔睇到？到係啦，咁咧就見到係種質嘅，咁兩條都得嘅。咁咧基本上咧就畫咗隻細種。你有木顏色可以用木顏色嘅，係啦，你有木顏色用木顏色。如果唔係咧，因為我哋係硬粉彩嚟噶嘛，係啦，硬粉彩咧就可以用佢個角位咧都可以畫到嘅。咁係等一陣粉先啦，都好多粉。係啦，咁咧我用翻呢一個嘅角位嚟畫嘅啫，咁已經可以噶啦，基本上 OK 得唔得啊？如果你話唔係，我要挑戰難度，你姑娘，我要仍然浸細隻種都做陰影嘅，OK 冇問題。好，留翻俾你自己慢慢做啦個陰影。好，咁跟住之後咧就做隻手仔啦。咁要問咁你嗰隻個形板咧，basic 嗰個有橢圓嗰個形板係啦，圓形。如果你冇咧，你照剪翻呢隻手仔出嚟，照剪翻呢個就得啦。如果你冇，咁你照剪翻呢個，自己拆咗佢。包啲嘢先，係啦，咁呢個啦，咁咧呢個咧係會有橢圓形嘅，見到有橢圓形嘅，呢個形板有橢圓形嘅，唔知大家見唔到係見到橢圓形，有橢圓形嘅係啦，有橢圓，咁你咪揀翻可能第三個咯，係啦，即係第三細啦，呢個最細1、2、3咁樣啦，咁樣數第三，咁跟住就放喺度啦，放翻頭翻個位啦，頭翻個位咯，係啊，然後插白佢，小心啲喎，係啊，咁咧做翻米黃色，因為佢隻手仔嚟噶嘛。咁我都會做翻個淺米黃色嘅，畫翻少少粉喺度。淺米黃色咧就係翻佢，上一大份唔覺眼嘅，係啦，因為我本身用咗淺粉紅咧，所以又唔會好覺眼咯，但係會見到佢米黃嘅喺我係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一陣間咧揾啲黑筆啦，就畫翻隻手仔落去，同埋畫眼耳口鼻咁樣。但係我唔做住好冇？咁咧我幫我畫咗隻手仔先啦，咁樣。咁我就喺呢度，你點樣畫都得嘅，你自己中意就得嘅，係啦。OK，咁樣咧就畫眼同埋鼻啦，咁我依家先畫啦，呢個都要細啲。好啦，跟住到天上嗰個種仔喎，咁天上嗰個種仔咧，咁我哋本身都有呢個形板噶嘛，啱唔啱啊？但係咧頭先記得唔好抌咗呢兩忽佢喎，因為一陣間就做天上高嗰啲種仔，咁我都會留翻，擺翻喺側邊，擺翻好啲乾淨先。唔要嗰啲嘢就抌埋一邊，咪應該好似我咁又唔見咗。本身我用牛油紙嘅原因咧，我就容易啲去就位同埋睇到咯，係啊。咁但係就真係唔見咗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就用牛，基本上咧好似我呢個圖咁樣咧，係牛仔噶嘛。咁你就可以本身個構圖係咁嘅，天上嗰個好多隻種仔咯，係啦，天上都好多隻種仔。咁所以咧，你一陣間你本身用一個形板咧，你應該可以擺好多隻種仔度，就係咁樣。OK，咁但係牛油紙就方便你自己就位啫，冇所謂㗎。一定唔係一定樣嘢都要有嘅，係啦。咁我就剝翻啦，咁我就放隻種喺上高啦，仍然都係咁插白去喎，一定要係啦，插白去，然後就做唔同嘅種，就喺個天空上高跌落嚟咁樣，好似係啦。咁我就插白去先啦，撳實喎，因為我冇用膠紙噶啦，係啦，我真係用就咁撳實佢嘅啫，插白去啦。唔夠白咧，記得就係，但係如果你其實好似我咁咧，我打個白咧夠厚咧，我真係好白噶，擦完之後係冇色噶。
好啦，咁跟住又係啦，咁又係要擺翻個身落去先啦，係咪先？因為我哋要做嗰個 V 字嘛。咁但係因為咧仲有一樣嘢，唔好意思，因為咧係天上嘅種仔咧已經冇咗隻手嘅，所以咧我會剪一剪佢，我剪翻平佢。其實咧簡單嚟講咧，因為呢個係冇，因為呢度咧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喺度啊？因為今次咧係個種咧係冇隻手嘅，係一個三角形嚟嘅，所以我會剪咗呢一忽佢，係冇手仔，我會剪咗一忽佢，咁你就真係三角形。咁一間手位咧都冇問題。或者你直情揾個第二張紙畫過，再做個形狀都得嘅。咁我懶啦，做咁多個，咁我而家咧就插白去插埋呢一筆月先。咁我而家真係一隻種啦，大家見唔見到？就係一隻種啦，見唔見到個形狀就係一隻種啦。咁於是咧又係啦，佢本身係有做咗個米先㗎嘛，係咪？咁我就貼翻落去蛋，跟住擺翻呢一個落去。咁每隻種都係咁做啦，係啦。咁跟住咧又係米黃色啦，咁咧就數一數先，下個扭格綠色我哋留低，然後咧我就畫啲米黃色。睇下自己隻手喎，冇綠色喎，因為手綠色咧記得要抹手，然後抹翻乾佢，然後之後咧我就做嗰個天空嗰個，即係佢做佢唔係天空，做佢嗰個肉啊，即係嗰啲米係啦，浸實佢啦。如果唔得咧，仲膠住黐，係啦。如果你撳到就撳，咁咪又係黐膠紙黐實佢。咁我就做小心啲，咁我就做米。咁我就做米。OK，咁咧我就唔做佢住，我就一次過做晒個米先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你係可以黐咗佢先嘅，一陣間可以黐咗佢先嘅。咁我一陣間先㗎。咁我又做埋另外一隻種先。咁你見到咧，好似有啲有啲辣，咁我就會補一補佢，小心啲。其實最好冚實佢先嘅，真係冚實補一補啲辣。咁啦，就做咗第一隻種，跟住天空上高仲有其他種嘅，咁啊大家努力啦，係啦，大家努力啦，繼續努力啦。咁啊天上高仲有其他種，咁我就貼喺度啦，總係可以有唔同嘅。咁我就咁樣貼啦，今次係咁樣貼落去，咁樣係插下去。呢度去今次咧係我調一調咗個位，大家要即係調咗個位咧就要做整翻好啦。咁因為我方便我一陣間用咧，我會呢一次膠紙。呢個最複雜咧唔係個大種，最複雜咧係細種，係要好有耐先。咁我就阿姑娘肯定係一個好有耐性嘅人啦。唔係㗎，我都冇乜耐性，係畫畫好少少。好，擦完呢個先。OK，咁又做咗一隻種啦，係咪啊？OK，其實咧黐翻好佢咧就得㗎啦，就不斷係咁移動佢。好，咁跟住我就咁呢一種咁樣向，咁我即係隻種咧就咁樣向啦。OK，咁又係要插白佢，所以我打開呢度先，打開呢度先。講真呢一隻度咧，你自己中意嘅就冇所謂，係啊，即係你中意整10隻又得，20隻又得，就應該冇可能㗎啦。咁樣跟住又係黐翻去啦。總之整個金元寶啦，金元寶都得，不過金元寶係新年啊嘛，我咁諗咯。如果新年係可以做金元寶，係咁又係咁樣，即係你譬如話個財神又跌金元寶咯。哦，係啦，咁呢個就係我就財神啦，我扮咗好多年財神啦。成班財神。
好，咁跟住咧就做咗3個啦。咁我繼續做，應該我先一次過做埋個身。咁我就跟住再做，又有啲要咁樣跌，有啲咁，所以你大家要度下個位點樣跌，唔好一模一樣，係啦。咁可能係咁樣啦。咁我又係打開佢啦，擦。因為咁樣做咧，一次過做咧，就會隻手指唔使有抹有成咁樣咯。咁一陣間先做一次過再做佢嗰個綠色部分啦。OK，咁啊1、2、3、4，咁啊梗係擺多隻喺度啦，半隻都得嘅，咪即係唔係一定要完整嘅就做，係啊，唔係一定要完整。咁你話生少少都得意嘅，又係插落去啦。公多係熟嘅，做做下你就會好熟噶啦。開頭係有少少覺得好似有啲難度，其實係冇。咁樣係啦，黃色，畫翻啲黃色先。好，咁跟住咧就到呢度好似空咗啲，呢度整多隻種出嚟咧，有啲多隻種。我整個種過頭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咁樣咯。不過差唔多噶啦，其實又唔使太多，唔係好眼花繚亂。咁我又係咁冚翻，係黃色。OK，完，差唔多啦，我覺得。咁你話我中意下邊都有啲種都可以嘅，咁啊呢度整一隻，如果唔係就呢度好空咁，呢度跌一隻種仔，真係拆咗佢。嗯，哇咁多種啊，差唔多啦，我覺得其實差唔多啦。跟住咧就做個身啦，咁又係啦，咁個身又係掹咗佢先啦，係咪？小心啲掹大家。咁跟住咧貼翻去嗰個米落去先，收部分係啦。喺呢度咧就少少複雜嘅啫。嚴格嚟講係唔複雜嘅，少少複雜嘅只係，咁我又擺翻去啦。咁我就呢隻做啊嘛，冚翻個種呢度咯，冚翻去，度一度個位，跟住咧我就綠色啦。橙色。跟跟住係咪嗰啲紋係用筆畫？我用筆畫，我用翻，係啊，太細，因為真係好難做得到。埋捽嗰陣時要小心啲，唔係好似成日咁揭起咗咧，就唔靚咯。寫喐甩咗添。大家捽呢個都要小心，太細。咁我就捽一隻色算啦。我真係用緊，我就用唔同綠就算啦，係啦。捽得唔靚仔啊！呢個邊有啲走位，就捽得明顯啲。OK，咁樣係好啲，係啦。OK，咁啊跟住到呢隻啦，又係冚翻佢，印實。咁你可以用唔同嘅綠咯，即係你咪用唔同嘅綠色嘅種咯都得，唔同嘅綠色嘅種都可以。係，咁啊冚翻佢。OK，咁搞掂啦。見到我都有啲唔同嘅綠色啦，係咪？有少少白邊唔緊要嘅，要除。如果你好介意，咪褪一褪個位。即係你好介意嘅白邊，咪褪一褪個位再做下。幾褪冇所謂。好，咁啊差唔多咯。咁我跟住咧就到呢隻種，用啲唔同嘅綠啦。我就用啲唔同嘅綠。其實咧，因為一盒顏色不留紫櫻花牌咧，好多隻綠色嘅，所以你可以用唔同嘅綠色嘅種都係可以嘅。係啦，咁啊褪一褪白邊。OK，咁又嚟數一數佢啦。咁咧就唔同嘅顏色嘅綠咯，咁都係好靚嘅。呢個又係啦，用下唔同嘅綠啦，你溝色都得嘅，溝下啲深啲嘅落去都得，係啦，有啲陰影啫嘛，係啦，好，咁咪得啦，咁又一隻啦，咪一隻啫喎，你三隻。3隻啊，咩仲有一隻啊？好想佢黑眼粉先喺度。係啊，而家跟住我頂唔順呢頭眼粉，
喺度翻工時候瞌眼瞓瞓，大家舉報俾佢老細聽。做緊嘢㗎仲，咁又係啦。錄緊你㗎嘛，不過佢員工咯。OK，咁啊，仲有好快，其實你做開咗就好快，見到你姑娘幾快脆，已經做咗就咁多一種啦。趕住收工，趕住收工啦，咪幾快脆，搞掂晒，又一隻，跟住到呢隻啦喎。好啊，溝晒所有嘅粉落去啦，唔理。真係不能夠，真係不能夠太過粗心係，唉，真係都係唔好。大家千祈唔好學我哋，用埋啲粉味去，費事刮粉。OK，大家睇得清楚嘛？好，做完完成完成了，哇哇哇！完成咗好多種喎，係咪？把手先真係好，完成咗好多種之後咧，我哋呢隻布幾好用，都唔問圖嘅，圖㗎，哦幾好用，一大卷嘅呢個，哦係咯，幾好用佢呢隻布，我幫你圖啊，哦幾好用。咁好啦，畫完啦喎，咁咧就又係清潔下張紙先啊，等，因為我頭先又擦成好污糟，咁啊唔要啦，嗰啲清潔翻佢先，OK。OK，咁咧就基本上咧已經做完啦。咁我仲可以加啲咩嘢咧？咁一定可以加嘢啦，波波啦，係咪啊？或者你有啲唔同嘅係啦，係咪話眼睛啊咁樣啦？係咪啊？咁要做。咁有啲朋友仔話：喂，你姑娘我真係驚畫隻眼睛咧，畫到鬥雞眼啊，畫得唔靚，咁點做咧？咁你姑娘係有形板俾大家，係咪啊？咁你驚你話啊差唔多同我隻眼仔差唔多，咁點做咧？好簡單嘅啫。因為我哋有形板啦，當然你可以自己畫啦，冇所謂嘅，用自己畫下，用鉛筆畫咗先得嘅。咁我就會剪一剪隻眼仔，方便咧我剪開佢。我咧就揾支顏色筆點一點大概個位，係啦。咁你最好用鉛筆啦，有鉛筆嘅話就用鉛筆啦，點一點。因為如果萬一咧真係錯咧，你可以擦咗佢，擦咗之後咧塗翻黃色上去就得啦嘛。咁我大概啦個位，咁咧就唔使驚佢錯啦。咁啊大概嘅即係個位，咁我用黑色筆啦，係咪？咁你畫咩眼睛都可以㗎。冰冰啊，係啦，畫冰冰啊又得，或者係豆豉眼都得嘅，係啦，豆豉眼都得嘅。有時間得意啲喎先，係啊，咩眼都得嘅，冇所謂。呢支好似冇乜墨喎。冇乜，係啊，試下呢支啊，好好試啊呢支，呢支冇乜墨。咁咧係啦，呢支好好多。咁我豆豉眼又得，冰冰眼又得，大隻啲嘅眼都得。係啊，係啦，咁樣都得嘅。咁你中意有眼睫毛咪畫眼睫毛咯，冇咪冇咯。咁個嘴咧就係自己決定啦。你可以用紅色嘅，係啦，唔一定要用黑色嘅。係啦，咁我畫翻個嘴俾佢啦。咁我就係咁樣，因為佢太細隻眼咧，所以我就細少少個嘴。係啦，咁樣嘅啫。咁你話中意畫眼睫毛落去咧，都冇所謂嘅，自己中意啦。咁就係啦，我唔會咯。係啦，我唔會咯，我會俾佢畫做乜生毛咁隻種咁樣，咁咧跟住就 OK 啦。咁好啦，咁就到呢啲喎，係咪？咁頭先你姑娘咧就用呢個畫啦。咁你話我有顏色筆喎，咁我試一次啦。顏色筆冇問題啦，揾隻綠色顏色筆啦，係啦。咁咧就少少深嘅，少少深咯，冇乜所謂，即係出到色就得㗎。咁啊藍色筆啦，咁啊真係就可以咁樣畫啦。係咪？記唔記得點樣咁樣啦？係咪啊？畫翻幾間俾佢咯，係啦，幾多間都冇所謂。一間兩間都冇所謂嘅，係啦，咁你自己畫啦，即係好中意總結咁嘅啫。OK，我開總落去啦。咁咧，你都可以點啲眼仔落去嘅。咁但係真係呢個要細點啲，因為我就咁點眼仔就算。你可以點去唔同眼睛嘅，因為咧佢真係可以係唔同嘅種咯，係啦，咁就得。或者咧佢隻眼睛係咁樣嘅都得，係咪？咁啊，隻眼睛係咁樣嘅都得，係咪？或者真係兩點眼仔咁樣咯，豆豉眼咁又得，係咪？咁你就自己喜歡啦，係啦。咁你話我中意點做嘅眼仔都得嘅，你自己中意就得噶。OK，冇乜所謂，係啦。
咧就係會得意啲咯，係啦。OK，咁咧就做完啦呢一隻種。咁好啦，你話啊，仲想花巧啲點樣做咧？啊，有一樣嘢咧都係要做，因為咧嗰隻種係咁樣噶嘛。如果你中意咁樣咧係 OK 嘅，好似懸空咁樣咯，即係懸空咁樣。但係你話我想去下邊有翻少少陰影咧，都係可以。咁打咩陰影咧？你可以用個深綠色都可以，或者睇你自己嘅底色嘅啫，冇乜所謂。如果唔係，你用翻灰色咯，但係要淺啲嘅灰喎。咁我用翻少少綠色就算，我襯一襯佢，所以我用翻少少綠色就得，唔需要太多嚇，唔需要太多。或者用翻一個淺灰色咯，係我幾點嘅啫，我真係輕輕手嘅就出去，我驚太大，咁我真係好輕手見到，因為我本身粉紅，我又想襯，我唔想整到嗰個色調咧，哇！突然間無端有啲灰色咁樣，咁我所以用翻個好深嘅綠，我真係好輕手咁樣，好輕手，真係用啲綠色調咁樣。OK，咁咧就好似覺得佢下邊有啲陰影咯，即係實在啲咁。但係你話先我唔整喎，你姑娘咁都 OK，因為佢飛咗上天咁樣，因為大家一齊飛天啊嘛。咁大致就係咁啦。咁你話啊，你姑娘先有啲白邊喎，唔緊要，你咪自己襟花型，冇攞嚟再整咯。但係好似我咁，我覺得咦 OK 喎，都幾得意啊，咁我就唔搞佢啦。咁跟住可以點樣做啲咩嘢嚟咯？當然你可以擦波波啦，係嘛？擦波波等佢天上高有啲即係泡泡咁樣啦，擦啲波波落去就愛嚟增加佢嗰個畫面嘅豐富性啦。咁但係話唔係喎，我仲可以擦啲咩咧？咁咧我都會擦，有陣時咧睇你自己個型板有啲咩嘢咯，係啦。咁咧我之前有個型板咧係有五角形嘅，咁嗰個都幾靚，即係蜂巢咁樣嗰啲咧，插落去咧，其實都幾靚，係啦，嗰個就似係唔係呢個或者插心心咯，啊係啊呢個咯，或者插心心啊、星星啊，你自己中意，咁我就會插下呢啲，譬如可能五角形咧都幾靚，呢個咪五角形，呢個幾多邊形？呢個六邊形，呢個啊，呢個六邊形，係啊係六，我呢個六邊形，係啊，你而家呢個六邊形，OK 咁樣啦，咁就六邊形咁樣啦，咁都幾靚。咁我擦啦，唔好太大啦，係啦，咁我擦啲有大有細啦，有深有淺啦，係啦，都會咁樣擦下呢啲咁樣，咁係都幾靚仔。我覺得呢個綠邊形咧都幾靚，咁我又都會擦下呢啲落去，增加下佢嗰個，即係因為佢有啲似咧啲光線有啲反射咁樣，都幾靚。所以我就覺得大家可以試下呢個。如果擦得太白咧，你一樣可以做翻其他色落去。咁我就會擦下呢啲落去啦，係啦，咁樣啦。我覺得有陣時擦得太多波波咧，咁你揀下呢個型咧都幾靚。咁可以深有淺啦，有大有細啦，係啊。即係越大粒咧係越唔使咁深，即係你姑娘呢個係深色咗，其實輕輕輕輕地印下去咧，佢有啲色就得㗎。但係細嗰啲咧就可以擦白啲咯。又係咁印下啦。咁係咧，個天原來都幾靚，我自己個人都幾喜歡呢個形狀，即係蜂巢呢個形狀。咁係咁樣啦，擦下落去啦，印下去啦，咁周圍印，有深有淺啦，咁都係好可愛。即係有陣時擦得多波波咧，你可以試下呢個咧，都係好唔錯。咁呢啲都係心機咯，係嘛？有陣時真係話啊，點解人哋擦得咁靚嘅？咁人哋就係心機咯，都係要一路自己去練習咯。仲有耐性啦，耐性同埋即係自己有陣時有啲嘢係急都急唔嚟，即係你臨尾嗰陣時候就可以，即係有啲嘢做得仔細啲啊，靚啲啊，咁你咪即係好似錦上添花。印一啲控喺度啊，因為啲唔使成個嘅，即係唔使咁死話，一定係要成個。有啲一邊啊，定一忽啊，有個控喺度咁樣都係，話唔使，即係一定係，哇，擦到佢咁白啊，朦朧啲咧都係真係好靚。
控喺度，咁就已經 OK。都唔有陣時都唔太白，即係好似呢啲太白咧，其實係就一般啦。我自己覺得係我頭先太手重，擦得佢太白，但係可以唔使咁白，咁又係有呢啲啦。所以有陣時問我點知為之靚，就首先第一擦得多啦，二來就係自己觀察下咯，自己留意下有冇啲地方仲可以加，係咁即係唔好有陣時會聚埋晒一齊噶嘛，係啦，咁係有啲就係得一忽仔啊，我哋點綴下咯，又係可以，呢就會得意，大致係咁咯，差唔多嗰度我都，好靚喎，係啊，好靚，我覺得用呢個都好靚，呢個型法又好靚，我哋多數用圓形嘅，係啊，比較用呢個係啊，邊形同埋即係可以淡淡地，唔使話哇，一定係冇晒，即係淡淡地咁樣，朦朦朧咁樣咧，佢本身呢個都幾靚。使話一定係好完整嘅咁樣，OK，差唔多啦，已經。咁我就係用咁。如果大家做好咗，真係又係啦，搣加接埋噴畫啦。咁啊，端午節啦。咁喺度咧，我同阿雞飛哥哥咧都祝大家端午節快樂啦，同埋就係最緊要身體健康。呢排好多人病啊，又有多 COVID 啊，係啦，有 COVID 啦，中翻。咁所以大家就要身體健康，好多人咧好重要，身體健康真係好重要，因為用錢都買唔到。咁所以好重要，咁就端午節祝大家咧一齊，人哋話咧游個龍舟水就即係會身體健康嘛，係啦，對身體咁當然但係中秋節呢個寓意啫，係啦，咁咧就祝大家身體健康，記得身體健康，同埋咧就係開開心心啦，無論遇到咩困難咧，都係要開開心心咯，係啦，咁記得有雞髀食就得嘅，有雞俾我入，同埋端午節食下粽，係啦，開心啲，總言之有咩方法令自己開心，當然係畫和粉都係其中一個啦。咁我頭先都買咗，即係都有講，就係每個月都有一次。咁啊，大家有時間就畫下咯。係啊，無論你開心嘅時候、唔開心、好攰或者咩嘅時候咧，你諗起哇好想畫咧，就即刻去畫咯。係啦，唔知畫咩，記得睇我哋個 Facebook 啦。係啦，好多條片放晒上去。好啦，咁咧就都要寫翻我名啦，佢先啦。咁又係啦，如果大家新嘅同學仔就知啦，我哋就用鉛筆嘅。咁用鉛筆咧，因為咧就唔使搶咗幅畫個風頭啦，你嘅簽名係啦。咁今日就係應該係今日係廿幾啊？28號好似。係啊，28。我今日係28號，我哋幾號係端午節啊？大家知唔知？星期六啊？係啦，星期六就係端午節31啦。係啦，就係5月30號。咁今日就同大家畫畫啦。今日應該會放上去㗎啦，俾大家畫㗎啦。係啊，今日放上去㗎啦。咁就再次祝大家端午節快樂！OK，開開心心，記得畫完畫放翻上去，大家一齊分享。多謝晒大家，拜拜。